Hello，大家好。最近就同客人去檢視佢個住院同埋手術保障，就發現咧有啲有趣嘅都值得同大家分享嘅嚇。事不宜遲，我哋而家直接去睇下案例啦。咁一開始嘅時候咧，客人啊就發覺佢嘅續保保費咧同上年相差好遠喎。左邊咧就係佢去年嘅，咁折扣咗之後，咁仲要係俾緊6328蚊啊。咁我哋 Levy 嗰度即係保交徵費先唔好理佢先，淨係睇個醫保嘅保費。咁折扣咗之後6328，咁今年咧折扣咗之後就7274蚊，咁個加幅咧又係14.7%嘅，咁都有少少誇張嘅，一年加接近15%嘅保費一年嘅喎，咁其實佢之前都有加嘅，咁見到個相差咁大嘅時候，咁就不如睇下市場上會唔會有啲更好嘅選擇啦。咁佢現時嘅保障係點嘅咧？現時嘅保障其實有分3個部分嘅，有一個基本嘅保障啦，就係一般嗰啲大房嘅1000蚊嘅房費，然後雜費有16000蚊，手術費18000，然後麻醉手術室等等。都係啲普通嘅大房嘅計劃啦，傳統嗰隻。佢另外咧就有個全數賠償啦，指定嘅醫生咧一年有24萬幾，再加埋嗰個 SMM 嘅附加保障，即係話如果呢個基本嘅保障爆咗，或者呢度都爆咗嘅話，額外咧仲有10零萬。咁即係話總的嚟説咧，咁就大概保40萬到。咁而家15% 折扣後咧就7274蚊。咁所以我哋喺呢個時候咧會睇下市場上會唔會有啲更好嘅選擇咧？咁去睇嘅時候咧，其實而家我哋一般都會去睇啲全數賠償嘛。如果我哋基礎嘅計劃個底嗰度都係揀翻啲大房嘅計劃，住院醫保嚟嘅，房費係1200蚊，跟住手術就呢個少啲嘅52000幾，然後咔哩咔啦都差不多爭10% 左右嘅保障。咁個保費係平過嗰邊20% 度嘅。而家呢個保障咧就係3800幾蚊。另外如果我哋加個全數賠償啦都係大房嘅計劃，保亞洲啦。跟住每年嘅限額又去到800萬，咁我哋加個墊底落去5萬蚊嘅話咧，其實嗰個保費咧就3200蚊度。咁呢個組合加出嚟咧，未計任何無索償折扣，都係7000蚊嘅啫。相比起頭先嗰個都要7200幾，咁但係保咧就係40萬。咁呢一隻咧就保到成800萬喎。聽起嚟咧就好似好吸引咁，但係其實裏面咧有少少咧我都要關注一下嘅，就係會唔會有啲情況就係之前嗰個保障係保到比較多，而新呢個組合自己要揞嘅錢係比較多嘅咧？咁其實係有嘅，因為咧呢類型嘅計劃，你見到佢咧，如果我唔係做手術嘅話，即係有時我哋去住醫院檢查有多啲，咁我雜費開支就會好多嘅咯。咁後面有個例子嘅，因為頭先嗰個情況就會似係個案2嘅，因為我哋要住醫院，我頭痛喎，跟住入去做啲檢查，檢查費用好高，譬如雜費開支3.5千，然後加埋啲PET scan 或者CT 啦，咁有1萬零蚊咁樣，咁加埋呢度其實咧已經有2萬幾蚊㗎啦。咁其實個雜費嗰度就會爆咗啦，跟住加埋啲化驗費嘅爆咗咧係成萬蚊。即係話如果我哋用一個基本嘅計劃，再加一個有墊底5萬保好高嘅話咧，其實頭先嗰種案例咧，我哋揞係揞得多。但係如果係原本嗰種保障嘅話，因為佢有一個 SMM 啊嘛，有一個額外賠80%嘅，咁其實佢相對咧爆嗰啲佢都係有80%可以 cover 到，咁所以其實要揞嘅話就3000蚊咯嚇。咁所以呢一種案例呢兩種保障嘅差別會大少少。但係如果話案例1我要做啲手術嘅，咁基本上個基礎計劃都保得大部分嘅，都去到80%到啦。咁但係如果話我大鑊嘢嘅話咧，咁其實就會見到新嘅組合同舊嘅計劃嘅分別嚇。因為新嘅組合咧可以保到每年800萬啊嘛。咁如果係大鑊嘢咁要幾廿萬嘅，咁前面嗰個我可能保到一半啦，自己要揞40萬。咁所以話究竟我哋想要嗰個保障係點樣咧？即係我自己係偏向係保大鑊嘢嘅，因為大鑊嘅話咧，其實我哋唔係咁想自己突然間拎咁多 cash 出嚟啦，即係又唔知調唔調用到啦。咁80萬其實又唔係話好多嘅，有啲可能100-200萬、300萬都會有，即係睇下邊一類型嘅一啲 cancer 啦，用咩治療嘅方法。咁所以話，如果係大鑊嘢，我哋唔知我哋有冇咁大嘅現金流可以支付到嘅，呢類型嘅高額嘅保障咧就好幫到手。咁但係如果有啲人話，我有幾好呢啲咁嘅大鑊嘢啊！我通常都係幾萬蚊去做一啲檢查嘅，咁第一種就會合適啲。咁如果係你嘅話，你會中意邊隻多啲咧？咁我哋喺呢個分析之下咧，其實都發現啲有趣嘅，因為我哋睇呢個保費咧，唔單止係睇佢今年嘅，仲會睇佢未來保費。就係話咧，其實點解佢第一個計劃同第二個計劃嗰個基礎計劃其實個保費係有差別嘅，大概相差20% 到嘅保費嘅嚇。點解會相差咁遠咧？原來佢哋嗰個保費前面呢個計劃
係男女同一個保費嘅。咁但係如果係呢個計劃 B 計劃新嘅計劃咧，其實佢係男女分開計。咁客人係男仔嚟嘅，而家佢嘅歲數咧，佢嗰個俾嘅保費係平過女仔嘅嚇。咁其實我咧睇睇呢個表，右邊係女仔，左邊係男仔，呢全部都係啊，左邊都係男仔。咁就會見到咧，原來廿零30歲到50歲。其實男仔嘅保費都會平過女仔嘅保費20%到啦，跟住會見到咧後面咧會慢慢追翻上嚟喎。譬如到53、54歲，呢個係大房計劃加 SMM 嚟嘅所以即係大鑊嘢，佢會補多少少。我哋睇呢個數據就會見到，索償大額嘅男仔會多少少，佢後面咧其實一路都係男仔大鑊啲嘅嚇。咁個保費相差係10零20%咁上下啦。咁所以咧就係話，男仔年紀大，保費會貴翻過女仔。如果年紀係30零40歲嘅話咧，女仔嘅保費就會高啲。咁你係男仔同女仔，你應該點樣買咧？如果我係女仔，我年紀大我又買到嘅，咁我就會揀啲男女分開嘅，咁就可以用一個低嘅保費去攞後面嘅保障嘛。咁如果我係一個50零歲嘅男人嘅話咧，我當然係會揾啲男女嘅保費撈埋一齊啦，咁就可以撈下女性嗰啲補貼啊嘛。咁如果我係年青人咁啊點咧？年青人嘅話其實真係見仁見智嘅，因為咧其實如果我哋喺年青度出現嗰啲健康問題，而令到我哋轉唔到保嘅話咧，我哋就冇得跳嚟跳去噶啦嘛。咁所以話，如果年輕嘅話咧，揀一個風險池，即係整體嚟講，佢嘅保費低啲嘅，可能會更加重要咯。因為都好難話我揀一個完美嘅選擇嘅，因為其實我哋真係可以透過我哋嘅日常生活習慣無論係飲食或者心情或者運動上，去令到我哋長期都保持健康嘅。咁所以就基本上都唔使點樣用到呢類型嘅保障嘅。一般嚟講，即係意外好難講，但一般嚟講，醫療嘅情況咧，都可以避免嘅。如果大家有啲咩意見嘅話咧，都歡迎喺下面留言去討論嘅。